家有些少緊張啊，原因有3個嘅原因。一咧就因為我知道有 camera 望住我，咁跟住咧就會流芳百世啦。咁第二第二就因為準備得唔係好夠時間，所以恐怕會頭先啲老師即係分享得咁精彩。好，咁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度。好，咁多位同工午安，咁我係關樹基，可以叫我 Brian。咁咧我就係買樂神父教學校教經濟科嘅。咁呢啲係我啲 contact 啦。咁我基本上咧就係教晒高中嘅經濟科嘅。咁我仲有一個同事，咁佢都一齊教中4、5、6，我哋開2組。咁咧所以陣間咧其實有一啲會問翻啲學生嘅 feedback 同睇啲學生嘅成績嗰個部分咧，我想大家俾啲意見嘅，因為我都未做過呢類 study， 即係比較。我唔知算唔算嚴謹咯，唔知準唔準確。咁我喺學校咧要做 e-learning coordinator，咁所以咧就呢啲係我試過嘅 platform 啦。咁我最近呢1年咧先至叫做多啲嘅 flipping， 或者未至於堂啦，但係我諗大部分時間都 flip。咁所以好似頭先即係其他老師講嘅，即係 flip 到一啲即係少傻傻地咁樣。咁咧今日我會講呢啲嘅，點解要 flip？ 咁我首先由呢度開始講起嘅。點解要 flip 咧？原因就係因為唔夠課時。咁咧實際上咧，我數過自己咧，應該中4、5、6夾埋咧有240個鐘到嘅。咁好似都唔少，但其實係好唔夠嘅。原因就係因為中間有好多嘅事情咧，無論係啲活動啦，或者係啲紅雨、黑雨啊、颱風啊，或者係啲奇奇怪怪嘅原因咧，就冇乜課時。所以我哋補課咧都補幾多嘅。我哋補課補幾多？咁另一個咧就係、可能頭先有啲同工都提過啦，即係有唔同嘅學習嘅learning pace 啦，同埋想減少啲 lecturing 啊，恐怕大家而家都好悶。好啦，咁陣間會問大家啲問題嘅。點樣 flip 咧？我諗呢個基本上就好 traditional 嘅翻轉方法啦，就係響課堂嘅時候做一啲協作或者係要老師先至可以俾到反應 feedback 嘅一啲 task 啦。咁跟住課堂外咧，就係、可能做一啲預習啊，或者係一啲延伸嘅練習等等啦。咁我嘅玩法咧就會係咁嘅，你會發現咧就如果我響課堂外咧，我陣間會特別講呢2個嘅，一個叫 pre-quiz， 一個叫做 econ school。咁咧最主要咧就係會做咗個預習嘅預習。咁我其實用 Schoology 嘅，咁頭先都有啲同工係用緊嘅，咁下 Sir 都好推介嘅，咁我亦都會解釋埋點解我會用 Schoology 㗎啦。咁要佢哋做咗預習先啦，咁睇一啲片，可能係我網上揾嘅，或者揾唔到嘅話就自己錄啦。OK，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就住，因為我哋科咧嚟緊19年咧冇咗 SBA 就改咗個考試方法，變咗喺個考卷裏邊咧有啲叫資料回應題。咁其實其他科咧一早已經做緊㗎啦，不過我哋科就冇乜太多呢一類，咁所以咧而家就要開始即係做一啲咁樣。咁另外 assignment 嗰個部分咧，你會發現兩邊都有嘅。點解咧？就因為有啲時候我會以前咧就係教完晒成課書啦，咁跟住先俾份功課佢，你翻去做啦，下個禮拜交俾我。咁但係而家咧就變成係我提早未教完書已經交俾佢，上堂攞出嚟，你而家同我做。我即刻答你，又或者係我做唔晒喎，你翻屋企做，我調翻轉早啲未教完書交咗俾佢啦，你做到咁上下，翻嚟我再同你睇，或者係問翻佢一啲即係功課上有冇啲咩疑難咁樣啦。咁呢個都算係某程度上少少 flip 啦。咁另外上堂咧就好多時會同佢哋睇一啲 case 嘅因為經濟科咧好多時咧就住時事啊，可能係無論係政府嘅財政啦，或者係啲經濟表現啦，或者係啲政策嘢啦。OK， 咁所以咧就會同佢哋睇一啲 case 嘅。咁另外就你見到用 Plickers 有冇再有用過 Plickers 㗎？請問，我都係呢個學期先開始用嘅啫。因為咧佢哋一見到呢嚿嘢咧，跟住即係呢張咁嘅牌，跟住就已經同我講話吓，又 Plickers 啊咁樣，咁即係已經有同工試緊啦。嗱，先講講嗰個pre-quiz 啦。我覺得咧，因為我其實學校裏面除咗我同埋我 econ 另一個同事之外咧，其實仲有另一位physics 嘅同事咧係好大力咁推動緊個 pre-quiz 嘅，但係佢嗰種 pre-quiz 咧，我聽翻啲即係同學去講咧，佢哋其實好驚嘅。點解好驚 pre-quiz 咧？就因為一係唔 pre， 一 pre 個半至2個鐘嘅 pre 㗎，跟住上堂係好激烈嘅，咁所以咧即係唔做會好大鑊。咁所以咧，當最初啲譬如有啲中4嘅同學咧，一聽到我話搞 pre-quiz 咧，佢已經好驚啊嚇！我咪揀錯科啊咁嗰啲咧。咁其實唔係嘅，我會發覺咧，即係其實有幾個原則我覺得要實。第一個就係關事嘅，即係我俾得 pre-quiz 佢唔做咧，佢下一堂佢真係好即係會有一定困難會有一定困難。第二個咧就係啱啱頭先提過嘅時間限制，即係我俾自己目標咧，希望啲學生喺10至15分鐘內要完成。咁我後尾其實我有問過啲學生，我出咗問卷，陣間會同大家睇嘅，即係睇翻啲學生嘅 feedback。
佢哋都絕大部分都係會喺呢個時間裏邊完成嘅。咁然之後第三個咧就係啲 constant reminder 啦，因為咧我係真係要佢上堂前交嘅。咁如果第一堂嘅話咧就係朝頭早8:07，咁我可能做一個鐘頭搭緊車嘅時候咧就會針對住嗰幾個仲未做嘅，就會 WhatsApp 佢，甚至打俾佢，喂，你未做喎，我陣間上堂要見到你喎，如果唔係你就當欠交功課㗎啦喎，咁樣。咁於是就要做㗎啦。又或者有啲同學咧好有趣嘅，就係我上堂啦，差唔多要上堂啦，咁然之後佢小息，因為學校係唔俾攞手機上課室嘅，咁所以咧就佢哋又唔知點解咧可以好短10零20秒時間內完成個 Schoology 嘅 pre-quiz 嘅，咁所以咧就好有趣啊！啲學生啲進度。咁呢個咧就係講翻個 Econ School 就係校園經濟，我唔知有冇同工可能喺學校都見過。其實個另一邊就係校園商業啊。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啲BFS 或者 Econ 科咧有唔少同工都會可能建議啲學生買。咁我咧就要啲中四嘅學生買嘅，因為想佢 keep 住 update 緊，即係每一個月，因為佢係月刊嚟嘅。咁咧就每一個月究竟有啲乜嘢經濟嘅大事。咁佢要知。咁另外咧就今年咧，其實對上2年就比較少做呢樣嘢嘅。今年逼到埋嚟焗住要做，咁咧就係要佢哋咧，我抽咗幾份，咁咧就係嗰啲文章啊，咁啊要佢睇完，跟住咧放假嘅時候咧就叫你不如你睇啦，趁放假，跟住上網咧就做下啲 pre-quiz 咁樣。咁最尾咧就有個 data response question 啦。我想同大家咧望一望究竟嗰個東西咧關呢個 data response question 咩事？等等下。順便亦都講埋點解會揀Schoology 啦。其實頭先有同工好似 Tiffany 都講過嘅，因為太方便啦。方便嘅意思即係話咧，佢整理得好好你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中四啲同學嘅。咁我擺咗 Econ School 裏邊咧，就譬如話叫佢哋做樓宇樓市或者係嗰個價格樓價究竟有啲乜嘢嘅趨勢咧咁樣，咁先有一張咁嘅東西啦。其實佢放大完都睇唔到，佢要攞自己個 copy 先睇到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去到最尾咧，其實佢係有一個咁樣嘅題目俾佢嘅。咁咧就係有個差餉物業估價處出嘅一啲咁樣嘅統計數據。咁其實咧上堂或者係課堂外咧，我都希望啲學生多啲對數字敏感，即係對呢類統計數字敏感。因為咧佢而家越嚟越偏向咧，我估其他科可能都有呢方面嘅要求啦。咁但係經濟科咧就好要求佢哋可以做一啲簡單基本嘅分析。咁所以咧就一定要佢睇得明，究竟個趨勢係咩啊？全部都升嘅喎。咁邊一類樓宇A、B、C、D、E 邊一種係升得最犀利咧？點解咧？原來 A 升得最犀利，點解啊？因為佢中小型尺價嘅，咁佢幾時開始升得好犀利啊？原來係去到後邊，近住呢幾年咧先砰一聲咧彈咗上去嘅啫，本來都唔係咁犀利嘅。咁要做一啲好簡單嘅分析。OK， 好，咁跟住講翻呢度先嚇，唔好意思。好，咁點解嘅 Schoology 頭先講咗些少㗎啦，咁呢啲唔特別講啦。咁但係咧我就好想提一提呢一個咧，頭先有講過嘅就係話佢係好方便去整理，連啲學生自己睇翻咧都好方便。咁另一樣嘢咧，我就唔知啲同工如果用啲平台或者係軟件咧 Apps 咁樣嗰啲東西咧，你會唔會有即係都試下用翻學生個 account 試下嗰隻 app 究竟佢出到嚟個效果係乜？我諗可能好多同工即係試玩之前你都要做呢一類嘅東西，即係睇下個效果。即係譬如我擺一張相上去，究竟佢睇得清唔清楚咧咁樣？原來有啲時候呢啲好細嘅 technical 嘢咧，反而就會即係阻礙咗嗰個 task 咁做得好唔好。好，咁跟住到呢度啦。咁點解係 Schoology 咧？原因就係因為好方便俾我 key 啲嘢落去嘅。咁譬如例如有啲新聞啦，或者係佢哋啲考試成績嗰啲統計啦，咁咩都可以掉上去嘅。不過我發現咧，啲學生咧似乎對呢啲嘢好麻木啊，即係佢只係熱衷於 IG 嘅啫。只要係呢一類東西咧，基本上都只有我自嗨嘅。好，我哋繼續啦。就呢度呢個就係你頭先見到個版面。跟住就有啲咩好處啦。咁基本上好處頭先都提過嘅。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就唔使錢，呢個好重要嘅。其他都好齊嘅啲 function。咁但係咧，當我同我同事夾嘅時候咧，佢第一次見呢個咁嘅 platform 嗰陣咧，佢就同我提過一個問題嘅，佢有少少驚嘅，因為太多 function，好多嘢 set。咁所以咧，佢就會話：咁即係點 set 啊？咁我就同佢講：唔使擔心，我 set 晒搞掂。咁跟住咧 cons 嗰邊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就因為佢始終係美國嗰邊，所以佢有時慢嘅。特別如果我想上堂用嘅時候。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而家有幾多位同工係 BYOD 緊嘅學校，即係啲學生自己會帶機入課室。OK，
嘅，好少。咁其他係咪會有冇試過係直頭推一車嘅 iPad 或者係平板入課室嘅經驗啊？我嘅經驗好差嘅，因為我早1-2年就試過玩 OneNote 玩到一頭霧水一頭煙嘅，原因就因為啲上網 connection 嘅問題啊，做得唔好啊，咁所以咧嗰2堂就攞晒 connection 㗎啦，咁跟住我個 double lesson 冇咗啦，咁我一節係35分鐘嚇，咁通常上高中就2節咁樣啦。好，咁跟住咧就睇下啲學生嘅成績啦。呢度咧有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要等大家知道嘅。我學校頭先提過啦，每級有2組嘅 econ 班，咁係我同我同事負責嘅。咁我哋中4、中5咧，綠色嗰2班就係我負責嘅，紅色嗰2班咧就係我同事負責嘅。咁你會發現咧，就無論係強啲同弱啲咧，我哋又分得好好嘅。咁但係咧講緊個 flip 嘅狀況咧，我同佢係有啲唔同嘅。我嗰邊咧就會係比較着重要求啲學生真係要 flip 嘅。flip 嘅意思即係話佢真係要做 pre-quiz， 佢真係要學咗，真係咁樣先至去上堂。咁我同事個做法咧，佢就話：我未係好適應，俾啲時間我。咁所以佢最主要係上學期同埋我諗下學期初啦。咁佢可能就係覺得有少少似我俾個上完堂之後嘅 after quiz。after class 嘅 quiz 俾佢，咁就算數啦咁樣。咁所以我就將佢叫嗰種名叫 half flip 啦，因為佢去下學期其實啲學生都慣咗。咁啊，另外我其實攞咗啲乜嘢嚟做study 嘅咧？其實我想知一件事嘅啫，究竟個 pre-quiz 同個考試成績有幾大啦？咁其實呢一樣嘢本身imply 到啲咩東西咧？可能好多嘢都 imply 到嘅，或者 imply 唔到嘅。咁我嘗試咁去解釋，可能大家俾啲意見俾我嚇。咁啊，呢個就係時間啦。我哋喺12月考試，跟住啱啱早排上個月啦，6月就再考試咁啦。好，呢度想大家睇啲紅色字嘅，不過我懷疑啲紅色字太細，大家未必睇到。嗱，呢啲咩嚟嘅咧？就係啲中4嘅同學咧，佢上學期應該做咗22次 pre-quiz。中5陣間會縮埋嘅，中5上學期做咗17次，係啦。咁下學期咧，中4做多啲嘅，因為我教得即係要除咗啲，但係都好痛苦，因為覺得都仲未教得好慢嘅，諗住好快。咁樣做咗36次，咁啊 Form 5應該做咗30次到，咁夾埋全年咧，每一班起碼做50次嘅，做50次。咁你見到咧，左手邊呢啲咩嚟嘅咧？我就揀咗啲65分或以上嘅，同埋啲唔合格嘅。我學校咧就50分合格。咁我就想對比啲乜咧？其實我就想睇下佢 pre-quiz 同個 exam 有幾大拉能。咁你發現咧，其實都係0.5幾嘅啫，最多都唔係真係好大拉能嘅。咁但係我又發現咧，其實如果個 pre-quiz 同個考試好大拉能，係咪必然係好事咧？就好明顯唔係嘅。原因係因為咩咧？原因係如果佢考得好好咧，即係佢 pre-quiz 同個考試係成一個好絕對嘅關係嘅話咧，咁基本上就即係冇㗎啦喎。即係個 pre-quiz 過後，我上堂嘅時候做嘅任何嘢都係廢嘅。OK，咁但係咧，我見到嘅東西係乜咧？我諗有幾個嘅。咁第一個咧，嗱呢度係你見到下學期好似有啲上升咁啦。我唔明呢個負數咩意思嘅，其實即係 pre-quiz 越好考得越差咁樣，我唔知係咩意思，好奇怪嘅。係啊，相反。咁啊，另外咧，嗱呢一個 less capable 嘅 ，OK，less capable。咁你見到咧，其實下學期都係個 correlation 係高咗嘅，高咗。我將佢理解成咩咧？我將佢理解成咧，就係其實啲學生開始比較習慣咗呢種嘅方式嚇。咁所以咧，某程度上佢個表現咧，喺平時個表現咧，較為多少少啦，響翻嗰個考試裏邊反映出嚟。我係咁樣分析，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意見我，因為我都未做過呢類咁嘅 study， 我都唔知究竟咁樣做啱唔啱。下屬都可以俾啲意見。好啦，咁啊另一個就係我另一班啦。咁你發覺咧，成績好嗰啲咧，係繼續成績好啦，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好嘅啫。你會見到點解叫 less capable 咧？你同頭先嗰個陣間呢個 more capable 比，你就發覺個分別喺邊咧？就係啲唔合格嘅人數嘅啫。其實見到嘛？係啊，即係唔合格多啲咁咪 less capable 咯。好，咁你會見到啲乜咧？就係都係上升嘅。呢個咧就零零丁丁就倒跌嘅。嗱，我將佢咧就睇成係2個嘅 observation 啦。第一個咧就係 term 2啲學生 flip 得多咗之後，包括埋就算我同事教嗰班咧，佢轉咗少少嘅，佢都 flip 多咗嘅。咁所以啲學生適應咗之後咧，可能比較容易 trace 到出嚟。咁其實呢個咁嘅 correlation 嘅意義喺邊度咧？就係等我哋 spot 到，咦原來可能呢班學生如果佢 pre-quiz 好差，咁可能真係要花更多嘅功夫，因為佢嗰個成績會反映翻喺個考試裏邊嚇。我想要知道呢一樣嘢。咁另一個咧就係，如果弱啲嘅學生去睇咧，特別 flip 嗰2班咧，即係綠色呢2班。你發覺咧，嗰個進步唔係進步，嗰個關係嗰個升幅咧就強啲嘅。
升得比較勁少少咯，都唔知算唔算係。咁我嘅即係 observation， 我將佢理解成啲乜嘢咧？就即係話其實對於啲弱嘅學生嚟講咧，其實做呢個咁樣嘅 pre-quiz 咧，可能某程度上我提早啲可以知道佢哋嗰個狀況係點樣嚇。都係 observation 嚟嘅啫，其實我都希望大家即係我唔知中間在座有冇啲同工係有興趣做類似啲咁嘅 study， 咁或者可能我又要即係學習下點去做呢啲咁嘅 study， 咁想睇下個 effectiveness。因為我上網爬嗰啲文咧，我發現喺個成績或者能力嘅 effectiveness 上邊咧，似乎暫時未係有好多 study， 亦都冇乜一個好 concrete 嘅 definition 或者係 conclusion 就話flip 咗之後咧，學生成績一定變好。唔知嚇，咁所以呢個就可能有少少同夏 Sir 唱反調嘅地方啦。即係其實真係唔知。咁有啲 limitation 嘅就係一嚟好細啦，或 sample size。咁二嚟咧就係冇一個絕對嘅分野啦，因為我同事都其實後尾有 fit 嘅。咁另一個咧就因為太短啦，其實比較好咧，我就希望可以做一個3年一個 duration 嘅一個即係 observation 啦。咁我想睇下究竟唔同 cohort 究竟有啲乜嘢唔同嘅狀況。咁但係其實本身用呢套嘢嘅時候咧，我學校嗰個 intake 其實係低咗嘅。咁所以咧，本身呢啲學生咧，可能個能力或者係個 diversity 咧就會勁啲，個能力係會可能弱嗰啲更弱咁樣。好，咁跟住咧就講下啲 survey 啦。呢個咧就係我上個月咧喺考試前咧又又氹咁咧就逼啲學生要佢做啲survey 嘅。咁你發覺就即係比較多都係 X1 嘅朋友啦嚇，因為我強逼佢。咁另外咧就佢哋 pre-quiz 咧，原來我以為佢哋會搭車嗰陣咧全部都搭車做，咁唔係嘅，其實原來真係屋企做屋企做。不過有啲我懷疑喺學校做，不過佢可能當學校屋企啦。好啦，跟住 pre-quiz 呢一度咧，係啦 ，pre-quiz 呢度咧，通常佢絕大部分咧，我諗大家觀察都一樣啦，就係都係用電話嘅。咁所以咧，我每次俾啲 task 佢做咧，我自己都會喺個電話度試一次先嘅。即係我想要 make sure，甚至因為我用iPhone 啊，我要試埋 Android 嗰個效果究竟得唔得？因為隻 app 可能有少少唔同嘅 update 同前同後。咁另外就係問下佢究竟佢覺得呢個 pre-quiz 嘅長度啦、難度啦，或者時間俾嘅時間夠唔夠啦？咁最右手邊就 strongly agree 嘅，最左手邊就 strongly disagree 嘅。咁我估即係 in general 好似偏向 positive 多一啲啦。好，咁另外就佢通常睇幾多次咧？有的而且確有一陣人咧1/6超過，咁咧就話我真係冇睇嘅，係 keep 住都唔睇嘅。咁所以嗰啲人先可以30秒定20秒 Q 咗10條題目嘅啫。咁另外，但係其實有唔少咧，佢係要睇好多次嘅。譬如呢啲睇一次啦，有唔少睇2、3次，甚至有少量咧睇4次以上嘅嚇。咁另一個我想要知嘅咧就係，究竟我用幾多時間去做嘅咧？因為頭先一開始同大家講過啦，我本身俾個學生，即係我自己個期望啦，就係學生唔好用太多時間搞呢啲。因為變成係佢負擔，即係本來我係諗住令到佢放學翻屋企咧，相對輕鬆一啲。但係如果搞到成好長時間咧，咁即係唔掂。咁大部分人咧，我諗係將近一半人咧，都係講緊5分鐘內嚇，咁可以接受。連埋睇片喎，咁可能有啲人唔睇咁咯。好，跟住咧就話呢啲咧就話佢覺得啲片係叫做有幫助。5就係 strongly agree 嘅，1就 strongly disagree 嘅。OK，咁agree 嘅比較多啲啦嚇。咁呢一個中間嘅咧，其實就係整嚟氹佢嘅，因為呢班特別中4嗰陣咧，或者中5、中4試過一次㗎啦。OK，佢試過一次錄嗰啲咧，好似 YouTube 你抄嗰啲咩 DSE Econ 乜 paper 第幾題嗰啲咧，我就要咗佢哋農曆新年嗰陣時，每人錄一條，跟住要揾人 comment，跟住仲要度 hit rate 嘅，即係睇下幾多人撳嘅咁樣嚇計分嘅。咁呢個想氹佢哋嘅啫，咁似乎佢哋都 neutral 啦嚇，唔反對我當 OK 咁啦。咁你都會做㗎啦。好啦，咁跟住呢個咧就係對唔住，用幾多時間去 complete 個 quiz？ 呢個啱啦。呢個咧就係 pre-quiz 究竟係咪幫到佢學習咧咁樣？又或者究竟佢會唔會因為做咗 pre-quiz 啦，佢會想學多啲新嘅 concept 咧 ？OK， 又或者係佢會唔會 review 嘅咧？佢算唔算 check 得好頻繁嘅咧？咁原來其實麻麻地嘅啫，我發覺但係我上堂就用嘅，咁所以佢哋自己知道嘅。因為我會特別揀2類人嘅，一類咧就係答得超好嗰啲，太好啦！你答得咁好，請你解釋吧。咁如果係調翻轉，如果佢答得麻麻地嗰啲咧，我通常就會係
將佢 match 咗去，即係一個 group 咗佢一個答得好好嘅同學，咁啊叫佢拍住咁樣去一個教翻另一個嚇，類似啲咁嘅東西。好，跟住咧就到會唔會 recommend 啦 Schoology 咁啊一般啦。咁我發現咧嗱呢堆 students survey 咧，其實最尾就問下佢你究竟會覺得有啲乜嘢課堂活動係可以幫助到你學習嘅咧咁樣學得好啲。咁啊呢度有一堆啦。咁特別咧我就想 highlight 有兩個嘅，一個咧就講 case study， 其實頭先有講過嘅，我哋有做，不過唔算做得太多，唔算做太多嚇，因為其實有唔少時間咧，頭先提過用 Plickers 咧，其實我哋好多時真係上堂為高中嘅問題啊。即係真係要操 paper，咁所以就會好多時間就揦住個 past paper 真係喺度做嘅。咁啊，另外下邊就有啲話想用 iPad 啦嚇，我諗可能 for 其他 purpose 咁樣啦，唔知道同埋 outing 嗱呢個我都係陣間會想提到嘅，有啲 food for thought 就原因就係因為我發覺咧，其實喺 flip 呢個部分咧，我覺得我自己俾個定位俾自己就係我係覺得 flip 係我其中一個工具可以用。唔係唯一可以用嘅工具，咁所以咧去到後邊咧想提幾樣嘢嘅。第一個係咪靈丹妙藥咧？好明顯，我諗大家都明白，唔係嘅。其實 flip 唔係靈丹妙藥，不過 flip 咧有個好處嘅就係可能佢可以變成一個即係幫助到啲學生提高佢 motivation 嘅誘因嚟嘅。因為變成係咩咧？佢上堂做嘅嘢真係有用啊嘛。即係如果上堂只係坐喺度 lecturing 嘅，咁其實對佢嚟講，佢覺得好悶。咁我覺得個 motivation 好緊要，但係唔係淨係 flip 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可能譬如話 outing 真係帶啲學生，我有今年試下第二次啦，帶啲學生行金魚街、行花園街，純粹行街，俾埋錢佢，都買嘢食啦。咁跟住咧有張嘢咧就填我有揀啲咩嘢食咁樣樣，有呢3樣喎，點解我揀 A 咧咁樣樣？咁佢哋好開心嘅，非常開心嘅。咁但係咧就其實係想要啲咩咧？想要佢有啲係嘢係吊住佢 motivation， 即係佢對個如果係經濟科裏面就係對個市場或者對個環境好奇，但我諗其實無論係邊個學科，佢對學習好奇呢樣嘢好緊要，或者好難處理。好啦，咁跟住第3個咧就係要重新設計嗰個課堂，因為我都係發現咧，當我同其他同事討論，因為佢都好奇你 econ 科搞乜咧咁樣。一講到呢個咧，佢就會好想要即係知道究竟有咩 app 可以推薦到俾我教英文咧咁舉個例，或者有咩app 可以推薦到俾我教geography 咧咁樣。可能好快跳咗個 app 度，但實際上咧，我覺得其實 flip 咧係要逼我哋咧，即係算係逼啦，即係要重新諗過究竟個課堂要點設計，即係唔單單只係講我錄段片你自己上網睇晒佢，睇完佢翻嚟討論啦，我諗唔止咁。呢個其中一個方式，我諗係一個誘因，去令到我哋重新 organize 過我哋成個課堂點去編排，課外點去編排。咁另一個咧就係、即係呢一個我諗其實咧，因為喺我哋有個 WhatsApp group 嘅呢個協會，咁夏 Sir 非常之好嘅，定時定候彈一堆咧新嘅資訊新嘅 app 或者我哋有時揾呢個 technical 嘅嘢。咁其中一個咧，我諗早少少我哋有討論過呢一個咧，就叫 in-class flip。咁但係我睇到 in-class flip 咧，其實我心裏邊打個突嘅 in-class flip， 咁咪即係上堂咯咁樣究竟有咩分別咧咁樣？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講緊話喺個課堂裏邊安排唔同嘅活動或者唔同嘅 station， 咁佢咧就可能係由 station 1走晒成個 station 6咧，咁就叫完一個課堂。但係咧就可能需要好多唔同新嘅設計，或者係你啲 task 咧預備得更加嘅細啦咁呢個可能都係一個可能可以試下嘅東西啦。咁另一個咧就係點 promote flipping， 因為暫時喺學校咧，我好少同事會想試。其實佢最大問題咧，我諗可能大家都明白 ，set up cost 好高 ，set up cost 好高。即係咧，你 once 你想做呢個咧，係你可以用翻你嗰啲 notes blah blah blah。咁但係咧，你真係要 prepare for 成個嘢，要調轉去玩嘅話咧，你點去整嗰啲片啦、平台啦，或者係同其他同事嘅協作啦，特別如果係大科啦，咁我諗呢個部分點去解決，或者 technical 嘅嘢點去解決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困難。咁唔知大家有冇問題想要問下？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分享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